大家好，又係我哋鬼同你做朋友。今日依然邀請到星宇宮兩位師傅嚟同大家分享玄學同埋法科嘅奇聞異事。Hello，師傅你好。Hello，啲師傅你好。 Hello，咁嗱，年尾啦，又就嚟到馬年啦，咁係咪要擺啲風水嘅嘢喺屋企助旺下自己咧？我哋今次就講2026年家居風水啊。馬年嘅家居風水。好好啦，咁我哋講咗咩先咧？我哋講咗好宮位先。好嘅宮位。1號。1號有100桃花星，咁入中宮嘅，今年就飛咗入中宮嘅。係啦，咁100桃花星其實係咩星嚟嘅咧？咪桃花星咯。咁顯而易見，講明啦，仲要問。咁桃花星就屬水嘅，係啦，咁啊可以擺啲水屬性嘅用品咯。即係咩？嗱，個水喺度得啊，擺啲，可唔可以唔擺水咧？因為可能如果個地方有電器嘅話，水唔係咁啱。咁可以擺啲咩咧？通常咧今年呢一粒100桃花星咧就飛咗去中宮嘛。咁好多人嘅屋企咧中宮咪即係廳啦，咁啊真係可能未必方便擺杯水喺度嘅。咁我哋咪如果有茶几嗰啲咧，咁有啲茶几墊嘅，我哋可以擺一啲茶几墊，就用一啲顏色去補救啦。咁我哋擺咩顏色好啊？咁通常擺黑白藍灰啦。過年唔會擺黑色㗎係咪啊？咁金色咯。金色都好喎，喜慶啊！喜慶係啊，還過年啊嘛，金光閃閃係咪先？咁如果我結咗婚嘅咧，如果我催旺，即係我擺嘢喺呢一個位咧，會唔會容易啲令到我老公出軌㗎？有小三？唔係咁樣嘅，你可以催旺人緣㗎嘛，未必一定係姻緣㗎嘛。係咪擺嘅嘢唔同，定係我擺翻同一樣嘢就得㗎？其實咧呢個就比較大眾啲嘅擺法嚟嘅，咁啊希望可以增加個人緣運啦，係啊，未必一定係姻緣嘅，因為姻緣又另外有第二粒星嘛，我哋一陣間會講嘅。咁啊可以擺啲水種植物都得嘅。如果你話即係喺個客廳嗰度嘅，又係喺中宮啦，咁你咪擺盆水種嘅植物，即係買啲花翻去插，但係要用水養嗰隻，都 OK 嘅。咁好啦，去到第二個宮位就係4號仔啦。咁46文昌星，係綠色嘅綠啊。係冇錯。咁咧就會飛向呢個東北方。咁我哋擺啲咩喺嗰個方位度咧？咁呢個文昌星咧就屬木嘅，咁我哋咧就通常擺翻啲水同木嘅屬性嘅嘢咧去生旺翻佢咯。就係擺水。通常咧就會4支竹，即係水得嚟擺4支竹落去。4支富貴竹。係啦，要直身嘅。其實係咪一定要富貴竹嘅？有啲唔知咩觀音竹啊嗰啲，又係其他得唔得嘅？如果你係直身嘅咧，都 OK 嘅。我總之係直身嘅竹就得㗎。係啦，即係唔好而家咪好興嘅，有啲咪有個穿運竹啊嗰啲叫做。唔愛嗰啲要直嘅。可以嘅 ，OK 嘅。係啦，再唔係嘅，你如果嗰度係有書台啊咁樣，或者有小朋友讀書嘅，咁啊多啲喺嗰個宮位嗰度停留啦。甚至乎你可以擺4支毛筆。嗱，筆桿筒一定要用竹做嘅，因為而家市面上有啲用膠嘅就唔啱嘅，要用竹做嗰隻，你可以擺4支都得嘅。需唔需要話點下啲墨啊？好似當佢用緊咁啊咁樣嘅？點一點啦，係啦，除咗個筆套點一點，跟住掛起佢就得㗎啦。OK，即係用啲筆架嗰啲掛起佢，或者如果我真係冇筆架咧，我可唔可以用啲譬如掛喺埲牆度啦，即係啲勾咁樣掛喺埲牆度，得唔得咧？都可以嘅。總之係嗰個位就得㗎啦。係啦，喺嗰個位你方法係總之我黐，即係總之佢擺咗就得㗎啦。係啊，你都擺到。唔使咁複雜，掛喺度嘅。你有嗰啲筆架都係掛喺度啦，冇咪攞筆筒咯，咁複雜。咁我擺地下咯。擺台面啦，擺地下做咩啫？我都話我擺唔到嘢，你有冇聽我講嘢嘅班師傅？我擺唔到嘢，擺唔到張台喺度，咁我就
要掛，如果唔係我無啦啦掛喺度，即係擺唔到啊，坐個人喺度算啦。咁即係如果坐到個人，我真係擺張台啦。咁我擺張讀書嘅台，或者我自己寫字台啦。係咪唔係淨係你讀書噶嘛？係文職工作都得㗎。如果你話好多時因為擺部電腦啊喺度做嘢嘅，你咪多啲停留喺嗰度，喺嗰個方位嗰度喺度做嘢咯，都會有幫助㗎。好啦，咁去到6號啦。6號就係68武曲星，喺邊度？咁就飛向正北方。正北方。咁要擺啲咩咧？喺呢個武曲星咧，就係你一啲例如做一啲武職啊，紀律部隊紀律部隊嘅人士咧，又或者經常要走走趯趯嘅，咁唔係文職工作嘅，咁會比較利佢哋多啲。咁佢又屬金嘅，咁所以我哋擺翻啲土同金嘅物品去生旺佢咯。即係咩啊？大約啊，土咧咁，你可以係擺啡色嘅地氈啊，或者石圓嘅石春啦，白色圓嘅石春仔，咁啊擺6粒都得嘅。點樣擺法啊？就咁平一排過，就一排過得㗎，一排過，係啦， 6粒咁一排過擺喺度。啲石春咧唔好三尖八角啊，要圓滑白淨。因為嗰日我見到啲咧真係嗱，佢係圓嘅，即係佢係滑嘅個面，但係咧佢有少少起角咯。即係我同阿朱師傅睇，有少少起角嘅，咁都唔得係咪？盡量揀啲平滑啲、圓啲嗰啲咯，或者一粒粒圓揼哚咁都冇乜問題㗎。OK， 好啦，咁跟住唔好咁快住，呢個位好重要啊！呢個仲係代表你偏財星嚟㗎。咁即係我點樣可以攞到個偏財咧？咪都係擺嗰啲嘢。我意思提翻大家，唔好以為淨係武職唔關我事啊，唔理佢唔係喎，呢個都係偏財星嚟嘅喎。即係如果大家對呢個偏財啊，哇有好想催旺下，都可以留呢個位，我意思。咁我如果停留喺嗰度填6合彩，係咪機會大啲啊？可以試下，不過唔可以嗰個特釘。點解咧？因為嗰個係30位。但係咧唔係如果30位係咪唔好成日留喺嗰度咧？唔好取個30位就係咪？好大喎！今日30位。總之呢個宮位咧，今年咧就最好唔好啊，有裝修啊、整嘢啊、揼釘啊，係啦，咁啊保持整潔。坐下咯，坐下嗰啲我覺得冇乜所謂嘅，或者你擺一個嗰個即係擺嗰啲先嗰啲物品咧，擺喺度，但係佢唔會嘈噶嘛，唔會喐噶嘛。即係唔喐動就得㗎啦，嗰個位。你唔好吹動咗嗰個三煞嗰個氣流啊。係啦。係啊，咁其實去得第2個星啦，嗬。係啦。咁啊，去到8號仔啦。好，個偏財之後，而家個正財啦，88就係正財星啦。咁咧就會飛向正東方。咁要擺啲咩咧88星屬咩㗎？88就屬土嘅。咁我哋有啲咩可以生旺佢啊？咁啊，正常就火生土啦。咁啊，擺啲火嘅顏色啊，或者火嘅物品啦。嗱，唔係叫你喺嗰度燒烤啊。我點知香薰蠟燭咯？嗯，都係火噶嘛佢。都係嘅，但係比較危險啲而家。係咯，風高物燥。係啊，你擺張紅色地氈得唔得啊？嗱，紅色、紫色、橙色呢啲地氈好容易買啫，係咪先？咁你咪攞呢啲顏色嘅地氈喺嗰度㗎。如果你話啊，我呢度唔係喎，係擺凳擺 sofa 嘅，你咪又係揀翻紅色啊、橙色啊、我着件紅色衫坐㗎。都得嘅，吸咗佢嘅氣啊嘛，你或者係擺石春咯。係啊，又係石春就擺8粒啦。係，咁點樣擺法咧？咁呢一個咧就好似加減乘除嗰個符號咁樣，個除號咁樣，6粒打橫平啦，一字上下加1粒就得㗎啦。去得第2個星啦嗬，馬師傅。做咩啫？我提下大家㗎嘛。好啦，去到9號仔啦。9子就係喜慶位嚟嘅。係喺邊處咧？嚟緊就會飛咗去東南方。係，咁又要擺啲乜嘢咧？
九子啊屬火，係咁咧就要擺翻啲木或者火嘅嘢去催旺佢啦。今次咧就唔係淨係話要紅色啊、紫色啊、橙色啊呢啲色啦，今次可以擺綠色添。綠色。係啦，咁我擺植物得唔得咧？嗱，植物可以，但係要用土種嘅植物，即係用泥種嘅。如果你想結婚生仔、開花結果嘅，咁咪買啲有果實嘅土種植物咯。呢過年咧最方便咧，嗱你又可以買啲桔仔啊、五代同糖果啊嗰啲都可以噶嘛。或者擺9支紅玫瑰都得嘅。擺9支紅玫瑰啊，想攞姻緣咧。係咯，需要咯。嗱呢個係姻緣，1號又係姻緣。咁嗱，100嗰個比較趨向係桃花人緣。係啦。咁9支嗰個咧喜慶咧就即係代表嗰啲升職啊、加人工啊、開心事。結婚生仔係啦，啊、呢啲買樓啊，呢啲啊都屬於9支喜慶星，買車買樓啊，可以催旺佢啊嘛。咁但係如果你想話，我想拍拖結婚，即係開花結果啦，咁你就要催旺咗中宮，再加埋呢一個9支喜慶位，即係2個一齊用啦。係啦，咁啊會好似執藥咁啊，咁咧就專係對付呢個症狀你嘅。可唔可以講好少少咧？過年你講執藥啊，真係大家利是嘅。相輔相成啊！咁你人緣好，結識到異性，咁啊自然順便結埋個婚啦，生埋個仔啦。有冇咁快啊，大佬？而家好快㗎嘛一次過搞掂晒佢係嘛1年之後諗住搞掂佢，咁你都要有時間要培養感情㗎，係咪先？咁如果你真係想識翻個如果真係快餐咧，伴侶，跟住然之後又想開花結果嘅，你中宮擺完個風水陣，再加埋呢一個9支喜慶位，嗰個機會率會高啲嘅。咁個就 perfect 字啦。perfect 先。咁啊嗱，其實咧我都知好多觀眾啦，咁佢哋咧就會睇完啲風水書，就走去買個風水物翻嚟嘅。咁係咪咩都唔使整，就咁擺落去就得咧？嗱，植物嗰啲當然唔使做任何嘢，就係因為佢自己咧本身有生命力嘅。咁但係如果你話普通一般買啲風水物翻嚟咧，我覺得咧就最好咧就去淨化佢先。點樣淨化咧？最好就係揾師傅啦，師傅會幫你淨化啦，跟住會幫你咁我不如揾個師傅，我揾個師傅翻嚟幫我睇風水，唔使搞咁煩啦，係咪？咁如果我真係買本書去睇，如果其他普通人嗰啲，咁通常咪攞啲碌柚葉啊、黃皮啊嗰啲洗一洗佢。係啦，洗一洗去咗啲咩啊、舊嘅液氣啊嗰啲。其實我啲風水物係咪只可以用1年，第2年就要抌咗佢咧？要重新再買新嘅？其實咧正式嚟講咧，如果你真係淨化咗開到光嘅風水物咧，咁可以擺耐啲嘅。咁擺半年至1年，咁啊當然要睇下你嗰樣嘢係咩嚟㗎啦。咁就都冇問題嘅。但係如果一般嚟講咧，通常3個月就要換嘅。咁即係譬如我掛個葫蘆喺度，我哋3個我掛葫蘆喺度，咁我哋3個月要換一次，3個月要換一次。咁你睇下佢有冇氧化或者係發咗毛啊咁樣咯。如果即係變咗質嘅，咁你就真係要即刻換嘅。嗱，而家講啲好嘅吉位就可能未有咁嘅情況，但係如果咧佢啲唔好講嗰啲唔好嘅宮位咧，通常擺嗰啲化煞嗰啲嘢咧，好多時候會有 reaction 啊嗰啲物品，就可能會氧化咗啊，或者植物好容易會就枯啊，因為幫佢頂嗰啲嘢啊嘛，或者吸咗啲氣啊嘛。咁就要換啦。換翻佢咯，係。OK，咁好啦，今集講住咁多先，拜拜。拜拜。